哎呀，做晒咁多嘢，又要喺度抹嘢、洗嘢，唔知做嚟做乜嘅，真係。哎呀，煮完又要洗，又要做咩咁多我啊你？真係好麻煩啦啲 equipment，煮完又要洗，洗完又要擦，跟住又 repeat，唔好玩啊！呢啲 equipment 咧，我哋一定要好細心去照顧嘅，因為每一架嘢都係我哋廚師嘅心臟嚟嘅。冇開佢哋，我哋根本都冇可能咁順利去整一碟完整嘅菜式出去俾我哋客仔。就好似你哋 keep 嘅呢個 show kitchen，每一架嘢都有佢自己嘅功能。擁有咗佢哋，就會幫到好多廚師好順利嘅咁去完整佢哋嘅菜式，去到顧客嘅台上。俾客仔好好品嘗。Technology 今時今日喺廚藝界入邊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因為佢哋會令到我哋日常嘅廚房嘅 operation 行得更加嘅 smooth。如果我哋仲係停留喺50年前，或甚至乎20年前或者30年前嘅做法，今時今日你係應變唔到呢個市場嘅需求。人創辦科技出嚟係幫輕我哋嘅工作，唔係代替我哋。AI will never replace a chef because we need a chef to communicate with AI to help us lighten我哋嘅工作量。Chef Cash，今日真係好多謝你教識我咁多道理，咁多 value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喺未完之前，我哋別墅裡面唱 K， 水池裡面飲龍魚。我送阿叔茶具，他研磨下筆，直接給我4個字帥：大展宏圖，大肆親手提筆字，大展宏圖，搬來放在辦公室，哎，大展宏圖，員工都點頭，有料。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恭喜發財。好啦。OK。所以呢，我哋咁樣行過去，菜式去到顧客嘅台上，俾客仔好好品嘗佢哋。又係喎！喺未完之前，我哋跳翻趴落嚟。點樣跳？冇你嚟過。